花哥提供資訊，你記唔記得東張西望一個狗公呢？強姦你哋，你當我係怪物，我掂都未掂。反而呢，靚仔呢，你係當佢神咁拜，佢偏偏係根本係個怪物。聽講東張西望呢嗰個呢，狗公呢，強姦咗200條女，其實我都好震驚。但係呢，我嬲都冇用，喂，關我事喎。怪就怪到而家啲女係傻傻地㗎啦。講返正題先，我梗係開心啦，有咗谷氣嘅真係，有時等啲女唔抵咯，真係抵你啦今日啊！通常呢啲人恰我呢，一定有報應。我記得以前呢，冇話好似廿幾年前有叫蔡永佳，每次扮警察呢，就嚟成日都受我身，又唔知做乜鬼，成日就佢扮嘅啫喎，但係佢唔係真係，佢直頭係恰我嗰隻喎。之後可能嘅之後廿幾年後呢，即係嗰時打仗嗰時呢，我就見到佢哇，瘦到頭大生細，皮黃骨瘦。嗱，我唔知佢發生咩事。我有一次見到蔡永佳呢，就拿咗啲膠刀，成日都話向住人，跟住話冇亂啊冇亂啊我死俾你睇啊咁，真係搞笑。我覺得啲蔡永佳好似你哋咁咯，好似啲港女咁咯，即係之後你哋有報應嘅，得罪我係有報應嘅。講返正題先，咁我有冇機會拍拖？梗係冇啦，掉你老母添。呢啲嘢真係擺上網，我唔怕出名，我唔驚出名，本身都咩㗎啦，我話自己冇儀態啊，有儀態都冇用㗎，係咪先？我嘅形象呢，就係好市儈嘅，點解呢？我試過做個靚仔，今晚俾個差佬鬧，喂，我着條褲啫，我想型仔啲靚仔啲都唔撚得，咁點先得啊？不過你教我啦，真係唔撚得，你真係志在必得啊！我啊唔攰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呢，好老實講，爹你哋有今日咯，係啊，有啲可能生咗愛滋，有啲大咗肚添，你冇落啊！個連龍王燒鳩你啊！真啊，我信有對我嘅真係，連龍王黐線㗎，你同佢冚啊？墮胎？你有冇問嗰個男神啊？不過佢都坐咗監㗎啦。你哋有班講佢有今日啊！講返正題先，中國、日本、美國、泰國，加埋你講嘅啦，邊個有得鬥？你一定係輸硬㗎啦。點解？你要求高啊嘛。你試下我去泰國，我對支花俾佢都得啦。我唔知啊，即係一試講到一次啱啱見到個死靚魔，我唔知係咪見鬼定死差婆？佢又唔係死差婆喎，佢又咧好似唔知做乜鬼咧。哇！即係我懷疑佢住我嗰度啊，應該我覺得就係我袋呢個工滅火筒喺佢樓梯口咯，係啊，始終打橫啦要。我懷疑佢都係住喺嗰度啊！佢老味臭閪，唉！於是諗真啦，黑狗公啊，啲黑講你好，我當你係人，
你當係怪物，一隻怪物，你喺度當佢係神仙。今次係瀨晒嘢啦，最衰係死人東張西望，幫你出翻啖氣。如果冇咗佢幫忙，呵呵，我覺得係真係好戲作口頭啦。如果你咁樣，你哋瀨嘢，我踩多你幾腳點啊？我等你哋死咯！溝埋啲狗公，而家嘅大多堂唔撚形象啦，強姦咗你啦。你揾第二個啦，你都唔中意我啊，係咪？如果你中意我就冇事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港女，唉，反正你都憎我，好啊，我懷疑你識我阿哥啊，我屌鳩你哋嘅死港女，我唔怕啫咩？反正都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好老實講一句，我唔怕佢聽啦，我以前都俾啲靚女溝嘅，有豬扒都有嘅。之後可能我俾阿哥督啦，先至係啊。我住邊度？我住深水埗大埔道3樓 D0477室，近住嘉頓嗰度啊。你想找晦氣，嚟揾我啦。咩啊？你大我啊？你打低我先算啦。你老母閪！我屌你班講你先係老母啊！有時諗真，如果一個人咧，我咧忽然間殺出個港女，我都唔知咩嚟嘅，我都唔知你係咩料，係嘛？冇料嘅你。